各位朋友，大家好啊！歡迎收睇《女人唔可以懶》。咁都有一段日子冇拍片啦。咁嘅原因係咩呢？近來入手嘅嘢呢，就真係冇咩值得介紹。咁有嘅話呢，其實我又想試耐啲先至介紹俾大家喎。咁所以呢，就等到而家呢先至再出片啦。咁我今日想介紹咩呢？就係呢個係一個香港嘅品牌 Strive Mini Styler 負離子無線直髮造型梳。咁佢有3個顏色嘅，有粉紅色、粉藍色同埋黑色嘅。咁佢個盒裏面係有啲乜嘢呢？咁就有條叉電線啦，有呢個梳啦，同埋有呢個旅行用嘅袋收納袋咁樣啦。咁點解想講呢一把梳呢？其實我都用咗2-3個禮拜啦，真係覺得好用嘅，係近排買嘅嘢裏面，我覺得係最值得介紹嘅嘢。咁呢個點解會買呢？其實呢，我呢以前呢一直都係用開直髮夾嘅，呢個係好多年前買嘅，都係一個好出名嘅牌子Amika 嘅直髮夾。咁我買呢個咧，大家見到點解咁細個咧？我係買旅行 size，因為咧太大嘅直髮夾咧，你見我啲頭髮其實唔係多㗎，太大咧我覺得好難控制，所以我就買咗個旅行嘅細嘅直髮夾，其實夠用㗎啦咁樣。咁都用咗好多年㗎啦，點解突然間想買一個呢個直髮梳咧？咁但係其實好多年前咧，我都已經有一個直髮梳，嗰個係捲曲嘅形狀嘅，咁嗰個都好好用嘅。後尾就唔知點解就送咗俾人，咁可能嗰陣時頭髮長啊，咁就吹頭咁就已經 OK，咁我冇特別用，咁就送咗俾人咁樣啦。咁之後咧就一路用呢個啦。咁我講下咧，其實兩者有咩分別啦？但係好明顯啦，呢個係有線，呢個係無線嘅。無線嘅話咧就會比較方便少少，因為有線嘅話咧，你插住個插蘇喺度咧，一路整嘅時候咧，嗰條線揈嚟揈去咧就會坑到啲磁盤啊各樣嘢咧，咁就其實係好唔方便嘅。咁但係咧呢個都有好處嘅，但係一陣再講。咁首先就重點講翻啦，呢個 Strive 嘅負離子無線直髮梳啦，咁佢就係話輕，其實我唔覺得佢輕㗎。佢話300 gram， 琴日我咧就擺上個廚房磅度咧就稱過咧，其實就冇300 gram 嘅，200幾咁爭幾 gram 咁樣啦。我覺得其實都重嘅，如果你要擺喺手袋度攞出街，其實重嘅，真係重嘅。佢係會重過個電話咯。你當係差唔多，我覺得係好似帶咗2個電話出街咁樣啦。但係如果要帶呢把梳，咁值得介紹嘅佢個賣點係咩咧？大家見到咧，裡面咧粉紅色嗰啲咧就係發熱嘅搪瓷啦。咁咧黑色呢個咧就係佢隔熱嘅齒梳啦。咁佢係用陶瓷加熱技術，咁佢咧係可以有個度數嘅，佢可以係由150度去到230度好熱都得嘅。咁佢用咗嗰個負離子技術啦，有2億個負離子可以除靜電、免受熱受損同埋抗毛躁嘅。咁佢呢個咧係用 USB-C 插電嘅。咁佢咧說明書就話佢充電2.5小時咧可以用1小時，咁我自己親身試過，因為咧我係用170度嘅，咁我自己親身試過咧，差2個半鐘頭電係絕對用唔到1個鐘嘅。佢可能咧呢個話用1個鐘咧係可能係用最冇咁熱啦，150度，咁可能就用到1個鐘咯。咁但係150度對我嚟講咧係絕對唔夠嘅。咁講翻啦，佢好處係咩咧？無線啦，同埋咧呢個效果咧，我覺得係絕對好過呢個直髮夾嘅。佢係夾完之後都會好靚嘅呢個，咁呢個梳完之後都好齊整。咁但係咧，你話個持久度咧，呢個咧就真係持久度可以 keep 得耐好多。我做完 facial 之後，你知做 facial 嘅時候佢就會咁樣
綁住你頭髮，戴住一個好似手術帽咁嘅嘢啦。咁通常做完之後，我會再梳過個頭啦。咁但係用完呢個之後咧，做完 facial 之後咧，都個形狀都仲喺度嘅，還可以嘅。咁趕時間嘅話，其實即係做完 facial 就可以即刻走咁樣。咁呢個咧，佢其中一個賣點咧就話可以快速加熱啦。咁呢個咧我都係有少少疑惑嘅。嗱，我而家開俾大家睇啦，中間係開關仔啦。咁你就可以揀啦，你想要去到幾多度啦？180咁樣啦。咁我通常咧就係170度嘅。咁咧佢就話可以，哇！朝頭早幾分鐘就可以用佢嚟出到街啦。咁但係唔得，如果我170度嘅話，我計個預熱咧，大概去攀升到170度，大概就要1分鐘到咯。咁變咗你就唔好諗住一開就即刻可以梳嘅。咁如果你刷牙洗面之後，我建議你搽護膚品嘅時候咧，就已經好着定佢預熱啦。咁而呢一個咧好處就係佢插電10秒鐘佢就夠熱㗎啦，即係好趕嘅時候就即刻就可以用咯。咁咧跌咗嘢添，有佢啦。咁呢個咧就話5分鐘就可以咧即刻做到個造型嘅。咁但係我咧咁短頭髮咧，我都試過咧5分鐘咧其實係唔夠嘅，除非你冇乜要求啦。咁如果用呢啲造型梳，其實都係有少少要求咁樣，就5分鐘係做唔到嘅。咁佢有個好處就係點咧？頭先咧都俾大家睇咗啦，佢有個隔熱齒梳，佢發熱嗰個粉紅色部分咧喺裡面嘅，變咗你就唔會好似用呢啲直髮夾咁樣咧，會唔小心就辣到自己。同埋你用完嘅時候咧，呢個咧你真係要好好咁擺去喺一啲唔會辣着嘅嘢地方放涼佢。但係呢一個咧就唔使啦，你就咁咧擺喺度咧，基本上咧佢自己會凍嘅，你又唔使太擔心佢會燒着其他嘢咁樣嘅。咁而家先至去到150幾咁樣啦。咁我覺得佢唔好處就係真係大嚿咗少少，加熱時間長。咁同埋咧用電咧，頭先佢話可以用到1個小時，但係其實我覺得係唔得嘅。同埋最慘咧，因為佢咧你插住電咧係唔用得嘅，要叉咗電先至可以用。而家170度啦，咁佢一定要叉完電先至可以用咧。咁有時我幾次啦試過真係喺度用啦。嗱，你撳中間嗰個咧就可以睇到仲有幾多電嘅。咁我而家仲有80% 電啦。咁有一次咧，我係喺度梳啦。一路梳嘅時候，跟住我就睇啦，仲有30% 電，咁都應該夠我梳埋個頭啊。點知梳下，咦冇咗，係連機都開唔到嘅。咁跟住係要再叉電咯。咁如果你真係完全旨意佢嘅話咧，你梳到一半咧，咁就企咗喺度啦。咁我諗住30%，即係三分一都應該梳到5至10分鐘可以梳埋我個頭啦。咁啊結果就係唔得嘅。嗱，一俾大家睇下咧，因為我個頭咧就係咧好毛，即係好多毛毛咧喺個頭殼頂。點解咧？我係甩好多頭髮，但係又生得快，所以咧永遠呢啲頭髮未長咧就會甩。咁頭殼頂嗰啲又要新生翻出嚟，所以咧成日有啲毛毛咧彈起晒嘅，大家見到。同埋我咧係永遠都唔可以留得好長頭髮嘅，因為都未到我想要嘅長度咧，佢就已經甩咗，所以成把頭髮嘅長度咧就好難可以留到一致嘅。嗱，而家喺度梳啦，大家見到咧，嗱呢啲地方咧係有啲自然攣嘅。嗱，其實咧佢都幾好嘅效果，大家見到真係。尤其是我呢啲短，即係唔長唔短嘅頭髮咧，咁咧個頭髮尾咧成日咧就會翹咧，其實咁樣捲一捲咧就 OK 嘅。咁大家有啲人就會問我，可唔可以做到一個 C 型嘅捲啊？就佢唔係用嚟咁樣嘅，主要係用嚟梳實啲頭髮，同埋個髮尾可以捲少少咁啦。你話好大個圈嗰啲咧，就應該做唔到嘅。我通常就會咁樣梳啦。咁最令我覺得驚喜嘅就係咧，我後面頸咧呢啲位咧，
好難梳㗎，就算用直髮夾咧都好難夾嘅，因為同埋好多時候瞓醒咧會呢度砸平咗啦，跟住你捲嘅時候咧後面就出現咗波波啦。但係用呢個咧就唔使擔心咁樣咯。咁其實咧我覺得啦，即係講咗頭先有即係好快冇電啊、加熱時間長啊、重啊嗰啲唔好處之外，咁其實呢啲都係小問題嘅啫。你記住叉電咁樣就OK 㗎啦。咁但係我覺得佢好處咧，始終一定係多過唔好處，因為我覺得佢真係梳得靚嘅，同埋梳完之後咧就keep 得耐啦。佢唔會辣到手啦。佢係無線啦，不過大家記住咧，就如果攞去旅行嘅時候咧，因為佢有鋰電池啦，鋰電池嘅嘢一定唔可以放入行李篋寄箱啦。咁大家記住咧，去日本同韓國嘅班機係唔可以帶呢啲會發熱嘅，我唔理你直髮夾又好，直髮梳又好，捲髮器又好，裡面有鋰電池，佢本身係會發出熱能嘅儀器都唔可以帶上日本同埋韓國嘅班機，咁呢個大家就要記住啦。即係所以咧，基本上咧，你去日本同韓國旅行咧，就呢把梳咧係唔帶得嘅，因為咧佢唔可以擠落行李啦，亦都唔可以隨身攜帶嘅。咁所以咧就唯有咧，如果我去旅行去日本韓國咧，就唯有都係帶翻一個旅行嘅直髮夾，咁好過冇啦。咁有時我而家上次咧就頭先同大家提過啦，我上次就試過呢個梳咧梳到一半咁，跟住就冇電，咁我就即刻好彩我個直髮夾我冇送俾人冇掉到，咁就即刻插電用個直髮夾嚟夾翻咯。咁如果唔係就真係出唔到街，或者要洗過個頭吹翻乾佢咁啦。大家見到我頭先咧咁樣梳咗幾下咧，其實咧睇唔睇到啊？佢都算係梳得咧順滑有光澤嘅。咁但係有人問啦，咁佢梳完之後順滑有光澤，佢可唔可以做到護髮嘅功能，即係令到你嘅髮質變好咧？我個人覺得咧係唔得嘅，因為我洗完頭咧都係成個癲婆咁嘅，即係唔覺得髮質會好咗嘅咁樣啦。咁講翻佢頭先咧150度去到230度嘅度數咧，咁佢建議係乜嘢髮質嘅人係用咩度數咧？150至160度咧係受損髮質用，170至180咧係好似我咁啦，幼同埋軟嘅髮質啦，190至200係正常，210至230你好乾啊，好厚嗰啲頭髮，但係其實我覺得170度已經好熱啦。我有時咧，譬如我要咁樣捲啦，跟住咧捲完之後咧，大家記得唔好喺個頭髮裡面停留太耐，因為其實佢都係一啲有熱力嘅工具嚟嘅。咁咧，我試過咁樣捲完之後啦，跟住我摸落呢條頭髮，我辣親隻手咯。所以就勸即係大家，佢雖然係有個防熱嘅，咁但係大家使用上都要小心咯。咁同埋其中有一樣嘢咧，就係佢因為啲掣咧喺呢度啊。咁有時我揸住嚟梳嘅時候咧，會就唔小心咧撳到加熱啊，或者減啊呢個掣咧，甚至乎會撳到呢個，不過就冇咁容易熄咗部機嘅，因為熄機你都要撳佢等一陣咧，先會熄機嘅。咁大家見到啦，我而家咧佢話我個電咧就仲有70%，咁但係其實咧呢個我試過咧70% 之後咧，你梳多幾下之後咧，或者你唔熄機幾下之後咧，咁好快佢就跌得好快，跟住就熄咗機㗎啦咁樣。咁呢啲就大家要留意咯。咁但係咧總括嚟講咧，我自己就覺得咧近排咧呢個咧都係其中一個我入手嘅值得分享俾大家嘅。好物分享咯，咁希望大家鍾意我嘅分享啦。記住啊，靚係女人嘅終身事業嚟㗎，所以女人係唔可以懶㗎。